魚。呢個就係我嘅早午餐，雞蛋，呢個係小黃魚，呢個小黃魚咧係我上次喺 H Mart 買嘅，佢上次賣平，2盒9.99，我買咗2盒，就唔錯嘅。我呢個係焗咗小黃魚，同埋呢個優格，再加一杯紅茶。就係我嘅早午餐，高蛋白質，應該話少碳水，高蛋白質。我而家好肚餓，中午已經，而家先食。唔知點解今日好大霧嘅，今日陰天好大霧，唔知天氣前日好好天，今日就好大霧，天氣真係每日都唔同。前日去街買餸，同埋行咗 Sephora 同埋 Uniqlo。Uniqlo 前日咧，佢係 Uniqlo C 出咗新品，但係我哋呢間 Uniqlo 咧，佢嘅 Uniqlo C 咧，佢個貨品唔齊全啊，只係有啲。如果係買，我想買嘅話，我要去喺 online 睇買。原本我想去店入邊咧，佢就想試下睇下個質量係點樣，但係好失望。我哋依間 Uniqlo 冇，真係失望。所以可能我鍾意嗰條裙咧。可能我要 online 買，睇下，就幾件我都鍾意，但係我等佢 sale。前日去行街，個 mall 都唔係好多人。我 Uniqlo 入邊都唔係好多人，而家係唔係好多人 online 買而家？